總價100零萬啊！既然可以喺呢個小區揾一套成疊嘅別墅哦，呢種成疊帶埋獨立嘅天台啊！呢個小區呢，自大都係一個低密度，住起身都係好舒服噶。平時落嚟呢度溜下行下，真係好靜噶，好安靜嘅，超舒服啊！食完飯呢，出嚟呢度行下，溜下狗，溜下蛙，都係非常之唔錯噶。喺呢個小區出去，我哋去買菜呢，或者係細路哥返學啊，距離小區都係400米啦。行過去嘅話，都係10分鐘就可以到噶啦。你睇真係好舒服噶。呢個小區呢，過去港珠澳大橋揸車過去都係半個鐘啦。過去橫琴都係4、5個字，一層就2戶人。你睇呢個電梯，因為有人裝修，所以佢包起身啦。萬科嘅物業啊，你睇，真係住起身好舒服噶，人車分流嘅，仲有地庫。你睇，一層就2戶人啦。總價100零萬，竟然可以買一套呢啲電梯嘅成疊別墅喎。一梯2戶啊，一個單元呢就3戶人住，因為佢分為上中下3疊。你睇呢個小區自大都係一個低密度嚟㗎。呢個房產淨面積呢係138個方，一共有3層啊。呢個就係1樓嗰個位置，陽台係朝南向嘅。即係鍾意養花種菜呢，呢個就非常之唔錯啊！絲向嘅大花園，樓梯上嚟呢，呢個就係2樓嘅位置，138個方，整5間房係冇問題嘅。呢個中空呢可以留，亦都可以填平去整多幾間房。呢個後可以上去天台噶，私家嘅天台啊！睇你點樣整啦，因為佢嘅可利用空間都係非常之唔錯嘅，好通透㗎呢間屋。